4個字啊，快啊！都俾啦嗬。Con à,好嘢！應該入2球噶嘛，1球撞唔係1球。都差錯。3-0啊！最好嘅練習對象咧，大中華最受歡迎球隊，蟬聯咗好多年。哦，大中華精神。哎呀！冇理由我有 Gary。面嗰間係啊，不過2張大台飲茶。嗰度都 OK 嘅。太上魚港啊！咁我而家未大咯。係啊，頭先一班啊，係啊。靚波入去啊！入啊！而家後邊穩陣啲，有啊，又有 Billy 喺度喎。多8喺度。
中間唔會咁大。頭先俾人細佬成日走咗上去俾人射。波你睇住啊，佢哋都快㗎，走埋嚟。你睇唔到你就咩啦？小心小心！好嘢！起車！繼續。喂，一文，你着紅色衫喎。好，上晒，我去。好嘢。有時都係喺度抗國。哎呀，跑啊！呢個出波。亮晒，好彈啊！你超轉，發揮速度，超速發揮速度，仲推落去，無謂。哦！哎呀！起腳，抽埋去。邊個叫蕭啊？嗰個女，個女，女住你嗰啲，哎呀靚啊，有吧？啊！哎呀，咁都，哎呀，亂軍中，哎呀！屌，開咁都俾人捉雞，捉俾翻又，哇！啊！呢個低啲啊，搞掂啦！哇！啲遠射，傳咗好快喎！啊，林生入嚟啊，林生，跟住俾咗13號。彈馬口咁彈錯咗。可能林太喺度啊，今日失準啊，搞到佢。
哇！呢個12號識踢波。佢關島3號仔俾佢哋而家踢一場波，好似踢咗3場波咁。一定要贏6-0。哇！呢個波幾好腳頭，你哋跟住人哋啲節奏嚟踢，都冇自己節奏，都控制唔到個節奏。咦？4打2喎！又擺翻隻左腳。唉。仲翻轉頭。俾，係俾啦頭先。啲波點會翻轉頭？波一攞菜射得大啦，射啊！一換人就入啦，即刻撳掣。喂，P.余偉啊，好啊！讀唔知精算定讀咩啊？讀數學啊，係啊。臨場計賠率嗰啲啊。哦，操盤師啊。係啊係啊。勁喎啲計數。好叻㗎，開盤嗰啲。我初初以為我約嘅。呢日㗎，哦，邊隊知道知道嚟㗎？應該係團隊。好，唔係我哋元老隊對過佢嗰時我啦。哦，但係咪 exactly 嗰班人咧？你哋落場見面啊？西明吹咯，西明上出去質疑下。嗱，你呢邊繼續啊！你呢邊繼續，繼續。係咁啦，中意吹啲抌界外球嘅，如果試過俾佢 start 好嚴謹㗎嘛。射得。啊！呢個女仔都快㗎，追你。20幾歲同50幾歲分別咯。一猶豫就賴嘢㗎啦，大麻。20幾歲同40幾歲嘅分別咯。因為太容易唔俾。隊長傷咗啊！換人。可以整親膝頭哥啊！我傷心咗喎。整親膝頭哥啊！